25年10月5號，西灣河市呢個早餐隨時未返台。早餐30幾至40蚊，三文治30幾，仲有個雙拼。歐陸叫咗沙爹牛麵多士，炒蛋就唔得喎，因為一隻蛋炒唔到，所以要焗住嘅煎蛋、腸仔、凍檸茶少冰。沙爹牛麵到先，跟住到檸檬茶。蛋腸都到乜啦？成塊添啊！個到時個沙爹牛麵又 OK 啦，檸茶又係 OK 嘅，普通。包就加砂糖，蛋就加胡椒粉同鹽，不過太多胡椒粉。食食下又覺得好食，因為佢啲沙爹牛嗰啲汁咧，原來漿咗喺啲牛肉嗰度，咁一路食一路攪散佢咧。咁個湯又幾好飲，但係佢啲汁就有啲偏鹹，但係都 OK 喎，食得落味。咁佢啲辣椒油有夠辣，整體都 OK。飲唔晒，拎走。